今日呢道光呢個無敵星咧，都嚟到我哋學校呢個禮堂裏邊，同大家講一個咁重要嘅信息喺度。我覺得你哋好有福分，特別係啲6年班嘅同學仔。你知唔知下年嘅今日，你哋再唔喺個禮堂裏邊，你哋可能就要各散東西去其他嘅中學裏邊。咁你哋依然有呢個福分去聽到呢個咁重要嘅信息。無論你話你之前我決個志信耶穌好多次，或者話我次次都仲未肯舉手跟隨耶穌嗰時候，今日最少嘅信息話你聽咧，原來 AI 真係信唔過嘅。耶穌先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若不藉着耶穌，冇人去到父嗰度嘅。音樂會，我已經舉手決志跟隨主啦，我恭喜你。不過咧，呢幾個月咧，我有好多嘢喺度做咗啦。我可能喺網絡裏邊蝦咗人，甚至乎我今朝先喺屋企講咗大話。不過耶穌佢話佢愛我哋愛到底，神佢話喺我哋仲犯緊罪嗰時候，為我哋嘅罪釘喺十架裏邊。佢話可以洗淨晒我哋所有嘅罪，佢話可以幫助我哋，只要你肯跟從佢就得。你肯悔改，肯跟從佢，你今日又可以開始翻啦。又或者你話車仔，我真係未信喎，我唔敢喎，我好多考慮嘅。係㗎，就憑住呢份嘅信心咧，跟隨我哋嘅耶穌。嗱，呢刻車仔，我邀請你哋每個人都眯埋眼，再次思考咧。頭先喺動畫片裏邊咧，出現咗好多嘅畫面片段。可能我哋砌車嗰時候砌咗好多違禁品，自己唔知㗎。求天父幫助我哋啦，求佢知道我哋嘅內心係點。就係因為我哋越多嘢，我哋先明白耶穌佢寶貴嘅救恩，佢嘅寶血先可以完全洗乾淨，好似白色咁乾淨。又或者你覺得自己好似 Froggy 咁，我根本就係個垃圾，我冇生命㗎，甚至乎我好想放棄我嘅生命。今日車仔喺度，好重要話俾你聽，你嘅生命係好重要嘅。耶穌好愛我哋，呢個創天造地嘅主，佢就係要讓我哋有生命。有豐盛嘅生命啊！如果你話我真係對生命冇盼望，我受到好多孤單、好多孤立，等我車仔同你講，唔緊要㗎，耶穌好愛我哋，佢愛我哋愛到底啊！呢刻我邀請你哋一齊眯埋眼，坐好佢，雙腳點地，車仔為你哋祈禱。如果你係以上嘅頭先話我真係覺得我自己曾經想放棄過自己生命㗎，我真係覺得好冇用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係有用㗎。你唔係 Forky 嗰個垃圾做出嚟㗎，係你垃圾做得出嚟，都仲係一個好重要嘅玩具，係主人所愛嘅玩具嚟㗎。就算你話我真係好污糟，我真係唔敢再見耶穌啦，我哋就係好似白色嘅校服一樣咧。耶穌嘅罪為我哋洗到乾乾淨淨，你相信佢，你悔改就可以㗎啦。甚至乎我真係從來都唔敢正面去面對耶穌，今日我都呼喚你，呼召你一齊咧，同我一齊祈禱去跟隨主。我哋一齊祈禱。聖經咁講，聖經話你只要口裏承認，心裏相信，你就必得救㗎啦。親愛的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今日2025年0414 4月14號，我再次聽到個咁寶貴嘅信息。你話耶穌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著耶穌嚟，冇人到父裏面去。你幫助我哋定睛仰望你，我感謝你，因為你話原來你愛我愛到底。我知道原來復活節我唔係再係單單去慶祝復活節去邊度玩咁簡單，原來真係同我關事，因為你真係為我罪釘喺十架裏邊，並且第3天復活得勝死亡。耶穌，我哋冇去誇口，我哋多謝你，我願意一生一世跟隨你。我哋咁樣同心合意禱告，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而祈求。哇！無論你頭先有冇跟住車仔祈禱都好，你今晚自己翻屋企都仲可以祈禱㗎，亦都可以同耶穌講：耶穌，我而家決定啦，我跟你都得㗎喎。車仔咧，
要話俾你哋聽。頭先記唔記得話車仔都有一個好朋友想介紹俾你識啊？記唔記得？介紹咗啦。車仔嘅好朋友係啊，喺呢個無敵星呢道光帶出嚟嘅係耶穌啊。另外車仔咧要送一個特別嘅密碼俾你哋，個密碼咧就喺個熒幕裏邊寫住20250414 Only Jesus。喂，原來呢啲密碼咧要有數字啦，要有大街，要有細街。嗱，呢個密碼咧就將會成為你將來起一個新嘅 Gmail 或者新嘅 email 嘅時候咧一個密碼。O 唔 OK？可唔可以應承我？因為原來你發覺喺2025年4月14號嘅今日，你聽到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唯有耶穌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若不藉著耶穌，冇人去到天父嗰度。祝福你哋啊！